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史提芬。賺錢嘅精髓其實咧隱藏喺5句話入邊。用體力賺錢就要老老實實，用努力賺錢就要識變通，用資源賺錢就要識走位，用錢賺錢就要夠冷靜，用人賺錢就要心胸夠廣闊。唔同嘅賺錢層次對應唔同嘅生存法則，本質上就係從靠體力揾食升級到靠格局發達嘅大跨越。唔同嘅賺錢方式咧，要用唔同嘅思維先至玩得轉。等我同大家一一拆解，早啲明白，早啲有着數。第一，用體力賺錢就越老實越好，靠手藝啦，靠時間換錢嗰啲，例如做快遞啦、早餐鋪啦、做家政啦。嗱，你做嘅就係街坊熟客嘅生意，核心咧就係靠口碑食飯嘅，老老實實做嘢，交足貨，唔偷工減料，講嘢有信譽，咁啲客先會翻轉頭噶嘛，咁佢先會幫你轉介紹啊嘛。成日諗住偷懶走捷徑，做一單湊一單嘅話，你就會不停咁樣需要去揾新客。但係靠體力賺錢嘅地盤就係咁大，邊有咁多新客俾你玩啦？第二，靠努力賺錢，即係食腦啦，咁就越識變通咧就越好。例如做設計啦、做諮詢啦、做策劃啦，呢一類食腦嘅嘢咧，講求嘅就唔係要做得多，而係要諗得妙啊！嗱，呢類工作咧最緊要嘅就係要有差異化嘅能力。好多人咧成日會講差異化呢3個字，但係咧根本就冇摸到嗰個精髓。差異化嘅本質唔係唔同，而係無可替代。我舉個例子，好多設計師覺得交到個靚稿有美感、好高端咁樣嘅設計就以為完成咗任務。嗱，老實同你講，嗰啲老細啊同埋甲方啊，佢哋從嚟都唔係要乜嘢高級感，佢哋要嘅永遠只有一樣嘢，就係好賣。你個設計幫佢出到貨、賣到嘢、賺到錢，咁先至係真真正正嘅王道，先至係客戶心中想要嘅嘢。所以嗰啲有市場思維或者有營銷思維嘅設計師，永遠都唔會冇公開，因為你喺度搏命改緊稿嘅時候，人哋早就已經睇穿客戶個心啦。第三就係用資源賺錢，越識走位咧就越好。靠人脈啦，靠資源啦，靠渠道去賺錢啦。核心就係要平衡各方嘅利益，就好似做中介啊、搞供應鏈啊咁樣，唔可以淨係幫買家去壓價嘅，都要令到賣家有得賺先得噶嘛。唔好淨係去氹啲大客，亦都要去照顧一啲細渠道。我識得個做裝修公司嘅業務，呢條友真係非常之勁，又幫裝修公司揾到平價料啦，又同施工隊咧安排去分成啦，仲可以幫業主避雷添。所以咧三方都撐佢。依家裝修市道咁差，佢同樣可以賺到笑。第四，用錢賺錢，越冷靜越好。好多人以為做投資靠嘅就係醒目聰明，但係其實咧唔理係炒股定係期貨定係其他投資項目啦，真正揾到錢嘅靠嘅都係理性，而唔係醒目聰明。尤其係零和博弈嘅市場，情緒先至係最大嘅基本面。所謂追漲殺跌，背後其實就係貪心同埋猶豫。如果你冇及時止損嘅決心，冇睇穿大眾情緒然後反向操作嘅能力，冇冷靜如水嘅決絕，咁就真係咪掂投資呢味嘢啦。第五，用人賺錢就越豁達就越好。依家個個咧都想做大佬、做老細，但係你以為個位咁易坐嘅咩？一個唔識包容、唔識放權、唔識分錢嘅老細，就算自己做到隻狗咁，一世咧都揾唔到大錢嘅。想人哋幫你揾錢，責任、權力、利益一定要分得清清楚楚，而呢3點咧，無論邊一樣都要求嗰個帶頭人啊，要心胸廣闊，唔好驚人哋揾得多。好多時候咧，你分得越多，反而咧就賺得越勁。5個點就講完啦。醒目嘅人咧，一早就靜雞雞點咗個讚啦。最後咧，再送多一個秘訣俾你，講1000就到1萬，無論做乜嘢行業同埋乜嘢工啦，最後咧都要歸到一個勤字，即係個身要勤，口要勤。個腦要勤，你做乜都唔會差嘅。四體不勤，成日靠天靠地嘅話，神仙都打救唔到你。講就天下無敵，做就有心無力。你發到達嘅話，真係天理難容啦，係咪先？OK，多謝大家收睇。如果你覺得有收穫嘅話，咁就俾翻個讚啦。我係史提芬，下次再見。